肖我哋匹唔匹配咧？呢啲可能係已經係好後期嘅。如果你真係乜嘢嘢都咁夾嘅話，生肖都係輔助嘅啫。聽下咧真係無妨嘅，同埋我好喜歡如果撈咧 票，依家不如前邊希頂嗰間撈票。同你特別提幾個月唔知會唔會有啊？問我。呢一個月同呢一個月啊，依家佢租都貴啲啊！呢個月可能旺你，呢一個月咧可能冇咁好啦。佢呢一樣嘢，我覺得做得好好。咁大家一陣間聽嘅時候咧，你就不妨可以攞紙啊同筆啊，或者隨後嘅時候用翻我哋嘅 Fairchild Radio App 去做翻呢一個重溫嘅功能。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幫助嚟嘅，同埋佢有陣時亦都會介紹俾各位啦。你有咩生肖？可能你今年啊，你嗰個健康方面要注意嘅一樣嘢，我又覺得呢啲咧，你 take 嘅亦都無傷大雅，因為前面有紅燈上機。大家都係作為一個參考咧，以防萬一都幾好㗎嘛，我覺得。咁啊，其實講緊生肖咧，主要都係提